我揾到啲遺物啦，黐線！喂，我哋嚟到呢個有好多分叉路嘅位啦，咁呢度就有嗰排骨啦。呢樣實在仲係好大嘅，唔係呢邊咧，我哋又有分叉路啦。啊！呢度有兩隻蝙蝠啊！係啊，分叉路。但係應該好細嘅就。我想講呢度，哇！又有分叉啦。哇！黐線嘅喎，真蝙蝠洞啊！呢度係 Batman 好多蝙蝠喎。係就啱先嗰度係勁多，係啦。哇！呢度係咁樣咯，跟住呢度有隻大蝙蝠啦。小心。跟住咧就呢度係又係有個坑，應該係落去下一層嘅骨頭係嘛？呢邊唔係有得行嚇，我覺得要落。哦，喺度。睇下望下咯。就因為覺得帶一條繩啊。我哋落咗繩啦，而家呢邊可以落去。好嘅。我照一照光啲嘢，就係咁樣照。咩啊？你想係影你哋？唔係你推好啲㗎呢度，呢度反而唔好轉身。乜記錄都冇嚟探係。唔係我哋有幾嗱呢個係我哋自己記錄咯。夾層嚟嘅，我哋呢度上面上嘅，呢度應該係下邊一層，咁再探一探啦。搭佢上。哦，哇！有隻蝙蝠啊！我唔等你嘅咩？我哋而家見到個直井，好高。係啊。哇！好撚深喎，彈好多下喎。仲有啊？係咯。應該最少有5層。我哋玩唔到啊呢度。呢啲游繩嘅裝我哋冇。喂，你唔好咁樣亂咁嚟啊！簡單探下先，呢啲位唔玩，係啊，唔該。跟住我哋要上翻去咯。誒，呢度好似粒 hotel 個心心喎，我叫佢呢個做粒 hotel 啊，不如。OK，呢個就粒 hotel 啊。啊，咁呢個就係通往I Love 姜子個門口位。我諗呢度一個個上，冇一齊上。咁咧，因為呢邊咧其實佢就好似粒 hotel 咁嘅。喂，其實我咁樣捐翻上去咧，真係似粒 hotel。唉。唉。OK， 而家我哋去翻繩嗰度，咁呢個粒 hotel 啊，呢度係。你喺繩嗰度等埋我哋先。好啊。I Love 姜子 hotel 啊，呢個係。hotel 不如嚟 hostel 啊，咁樣。I love 或者 Airbnb 呢個其實呢個真係 hotel，反而呢度應該影張相嘅。而家。其實點解會叫 hotel 嘅？我想問。等陣，一人解釋下。咁咧，粒 hotel 嘅條路咧就啱先直整個位咁樣捐翻上嚟咁。咁啱先條繩咁樣啦，嚇。呢度係我寫咗啲字啦，粒 hotel 就係呢個空洞。咁而家收緊繩，其實我哋都係靠呢條樹綁條繩咁落去，都有啲危險呢個位。係咁，而家我哋離開夾層咧，我哋就上翻去，我哋去翻啱先我哋嗰條主要通道，再揾下有冇其他新嘅。黐線！啱先分叉完之後，而家呢度又分叉，呢度骨頭，呢邊可以分叉咯，又直行先啦，我哋。好似可以捐石喎，捐唔捐啊？有得捐喎！喂，大禮堂啊！好大啊！喂，呢個唔得，呢個要影相，一定要影。冷靜。粒 hotel 喎，大佬，真係粒 hotel 喎呢個。可唔可以改個名？咁世界都粒 hotel 嘅。哇，唔得，畫個 mark 先。啊。改個名咯，但係唔好有粒 hotel 咯。係啦，姜子 hotel。又係唔好咁啦。講咩嘢？講咩嘢？你空洞。乜撚嘢啊？我知啊，謝淵泉。
屌你老味！有冇啲有型啲嘅名啊？我諗下先。嗱，呢度係蝙蝠酒店咯，搞唔掂喎！勁大，我想講又係一個唔同嘅地方啊。我哋照後邊 OK 嘅後邊都得。 ，OK 可以。 OK 喎。好大啊！咁我哋蝙蝠酒店喺後邊嘅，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後邊仲有一個大洞，係啦，跟住呢度密室嚟噶啦。唔該落麥。等陣落麥先啦。出邊啲撚樣新聞，點解入邊有聲？嗱呢邊就直井啦。哇呢邊行一大路。哇好多條路啊！哇又嚟，黐線呢個咩嚟嘅呢個？呢個好大嚿嘅搞實。唔知咩嚟嘅呢嚿？咩啊？哇呢度仲有得捐入去啊！我捐啊！我呢個一定捐。咁堂啊！突然有，我真係想真係。我覺得我要追個嗱啊！你唔好亂改名我同你講。全部都大拉講嘅，想問點解？我諗應該香港冇幾多個人會好似我哋咁樣個膽量咁 Q 大。是但啦，嗱，而家真係冧咗，我哋 OK 啫嘛，我哋可以嗰度嗌救命。我覺得我而家唔太驚。係即係你講緊喺嗰個出口嗰度啊？係啊，嗰個即係嗰個圓，即係吊繩咯。我諗我哋呢度夠啦，唔好再科。咩啊？更加想打卡打到熟啊！我聽到。我覺得呢度唔好再探咯。哦，即係呢度唔好再入。唔係你唔難行嘅，咪探埋佢咯。分叉路喎。咩啊？有6條分叉路喎。會唔會就係你嗰？唔係，慢慢睇下先，你唔使咁孭住。快做決定住嘅。係。咁我哋要慢慢咁捐啦，捐過嚟，跟住拎埋到。仲有好啊。呢個係全袋啊！係。好多。好攰，睇下先。我哋嗰邊捐入嚟，呢度有一條，呢度都有一條，勁大，樓上都。唔知道自己發生緊咩事嚟㗎。即係如果冇 marker 咧，大家千祈唔好入嚟呢度。根本呢度係大過，我諗大過馬礦有1倍咯。我哋行咗光呢邊先。呢邊水。哇，好靚啊！有條鋪得好靚嘅路啊！黐線，我哋會經過呢個塔井啦。呢度呢層好多塔嘅，即係好多直井咁樣。呢個唔係好深嘅。哇！係冇錯嘅。誒，我哋兜咗個圈咯，咪。係咯。我呢度係出翻嚟嘅，我哋啱啱喺呢度入去，所以呢度出翻嚟。我屌，佢去個5係咪嗰個 level 啊？咁我哋係咪要爬上去啊？有 mark 嘅。呢度係蝙蝠洞。佢樓上都仲有。哇，好深啊！咁有3。呢度係 block 咗，咁見到有扣啲人應該喺呢度玩繩港。咁我哋繼續行翻出去啦。嗱，我想講一講呢度咧，係應該係最大嗰個殼嚟嘅。呢個係勁大個殼，好多個窿，但係個個都掘頭，但係係好靚嘅。你都唔知嗰個係咪掘？呢個。都係上咗去咯，我啱先。嚇！真係咩？拍片反而唔夠光，影相先光。OK。因為曝光。得。哇，好大啊！喺唔同嘅位置又有唔同嘅。哇！啊，其實即係我覺得好少人有。我交叉喺嗰度，見唔見啊？樓上你同我哋。哦。藍色嗰個。呢度咪 block 咯。真面block，跟住呢度我就未去啦。哇！你喺上面？係啊，又係嗰啲結咗焦嘅。哇，好多啊！呢度。嘅鐘乳石，窿咗嘅鐘乳石啊！窿咗嘅鐘乳石啊！行啦。block 啊，全部 block。嚇？ block 啊！你肯定我就係頭先嗰度揾緊龍
路仔添啊，大佬。你加油啦，唔該，我自己走。我抌隻落去係冇聲。拜拜。其實佢都好多下喎。我想講咧，呢度係黐咗線咯。哇，可唔可以將盞光射埋過去啊？係啊，射。哎呀，企我，射過去，好多個窿啊！呢度係。過去啦，咁你咪會。OK 啦。跟住，其實我哋要點樣走咧？我係唔記得咗條路啦，已經。好，不如我哋睇埋其他窿啊。你哋睇埋其他咩窿先？呢啲咯。我哋不如揾翻個箭嘴先。黐線！哎呀，企我！咩事？係射過去，好多個窿啊！直接行過去啦，咁你。你笑咩啊？我哋而家點走啊？咁我哋係咪走唔到啊？其實而家嗱，我走出嚟，唔係嗱，因為我哋咧就一定實有一邊係有落嘅。我知我哋每個洞口行前少少揾個 mark。唔係，我覺得我而家係一定要去翻啱先有水嗰條樓梯嗰度咯。咁你以前因為我哋喺度轉咗個圈咧，我哋個方向都亂緊咗咯。我哋而家係亂晒啊！今次大鑊今次。屌！喂，唔係我哋唔好走散住，等陣先。跟住我就叫你話好靚，跟住呢度咧水間嚟嘅，我哋其實係嗱呢度係個湖啊，嗰個打卡個湖，我想講係深嘅喎。哇，係深嘅喎個湖。都話過腰咯，哎呀！哇，唔得，一起有啲泥。係游繩，下次淨係游繩第4層咯。